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樂兒。咁大家知道咧，即係我前嗰排咧就喺韓國讀語學堂啦。咁因為前嗰排咧就已經畢咗業啦，咁我晏晝嚟到釜山，咁咧嚟緊，因為會去 waterboard 嘛，最主要。咁接住嚟呢幾日就帶大家同一齊嚟釜山玩啊。係啊，今次旅程嘅重點就係我個朋友咧係超級大 P 人，而我呢個 J 人咧係乜嘢都冇 plan 過嘅。咁就即管拭目以待，睇下我哋跟住 P 人咧會獲得啲咩行程啦。第一站咧，我哋醫飽個肚先，我哋去食釜飯。終於覺得食得同首爾嗰間釜飯有咩分別？就係佢個汁有啲唔一樣。我哋而家食飽啦，去田浦嗰邊行一行。行下咧，我哋就見到呢一間選物店，我真係真心強烈推薦大家要入去行嘅。佢入面咧，除咗有好多好靚嘅背背碟碟之外咧，佢啲衫都超級靚啊！你估下呢個枕頭咁樣嘅嘢係咩嚟？佢係電腦袋嚟㗎。仲啲毛都好靚，跟住咧，大鑊嘅事發生，即係咧，我哋就睇緊呢一度嘅 accessories 啦。但係咧，我就即係都未有買嘅慾望，就知道即係見到呢個錶咯。去邊度揾到呢種 design 嘅錶咧？好似係3萬零喎，即係200蚊港紙啊！今日嘅晚餐，我哋嚟食韓牛。I'm ready. Yes. 我哋嗌咗個 set。嚟到釜山基本上係必定嘅流程啦，就係搭呢個海邊列車同埋膠囊車。我哋喺呢個松亭站，咁就搭咗呢個海岸列車先。好熱啊！跟住喺呢個青沙浦站落車就會係大家都影相嘅呢個位啦，小鎌倉嘛，都嚟得青沙浦一個站，跟住去一個望到海嘅 cafe 啦。係啦。佢對海咧有一排真係望海嘅 cafe，跟住呢一間咧就係有3層。我哋而家嚟到食拉麵，係望海街，可以有望住個漢江食公仔麵，釜山都有望住個海食公仔麵。唔係，我哋想食啲熱嘢，係哦，都係揀咗呢個。Thailand 왜 피다? 저기는 안 돼. 어디 없어요. 我哋而家食飽啦，食飽咧，我哋就去搭呢個膠囊火車。我哋而家非常之忙碌咁樣影相，因為日落啦，係6:12夏天。跟住就個太陽咧就準備日落，咁咪完全日落晒嘅。我哋上睇呢度俾大家睇。搭完膠囊火車咧，一落去咧就係海雲台嘅呢個海灘啊。冷麵、涼麵同埋肉耶！釜山冇理由唔食嘅小雲麵，就可以嗌一個 set 水冷麵同埋日麵咯，咁就可以一次就試晒2隻味。就是有炒饭的。就非常中国了。Yeah。同大家分享。早晨，我哋嚟到八千灘文化村。我想講釜山真係求其一間 cafe 入去咧都係海景，一望無際嘅海景啊！飲完咖啡之後咧，我哋就落翻去八千灘文化村咧度慢慢行下啦。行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夠鐘去飲啡啦。呢一間咧係我經常喺 IG 上見到相，真人望上去咧比相睇落去咧要靚10倍啊！佢陽光好充足啦，再加上一望無際嘅大海咧，呢一間 cafe 真係強烈要大家嚟嘅。食呢度嘅景都已經飽啦，真係好靚啊！
就咁用手機影啊，已經唔係啲咩 CCD 嗰啲機。我哋而家嚟到港安里附近，已經吸取咗上次嘅教訓，我哋食飽先至過嚟嘅今次。飲完酒之後咧，就過嚟附近嘅港安里大橋影下相。咁 ，let's go。依家已經嚟到 Waterbomb 現場，半島山。我係影相。哦，白虎已經嚟緊啦。咁多位，依家嘅時間咧係8點半，就係跛啊！跟住而家就決定出嚟咧唞一唞啊，跟住之後就一陣間9點半就 21，咁就再翻入去，因為而家仲有1個鐘左右。今次嘅釜山 Vlog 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 video 啦，中意記得 subscribe 同埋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G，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